呢幾年咧，勞力士咧喺玩呢個飾面嘅上面不遺餘力啦，再加上呢個 Oyster Perpetual 呢個啲人簡單叫佢做 OP 冇 day 呢個喺佢勞力士入邊比較即係有 day 貴啲嘅冇 day 係最平嘅系列咧，佢事實上咧因為配咗不同嘅飾面上去咧，令到佢嘅市場熱度就最高嘅。喺呢一方面咧，我覺得有少少咧就即係對住呢個品牌咧有少少覺得咧嘅幾有趣嘅地方啊！而家全世界啊，我其實都唔係全世界嘅，因為有啲外國咧已經開始即係外國嘅玩家咧開始找尋翻大啲嘅手錶。喺香港咧即係慢啲嘅嘛，一向都咁啊！而家個個都吹啊，要玩錶要玩細隻啊，女錶男戴都係咁樣。但係咧喺勞力士一方面咧嗱，真係坦白講，你用你自己嘅即係諗法，佢41mm嘅呢一隻咧係比36mm咧係 hot 啲嘅，無論喺價格方面咧係罕有度啦。咁事實上咧，即係如果有兩隻擺喺度36定揀41咧，我個人係揀41嘅。不過如果你話你會揀36咧，呢個即係喺玩錶嘅即係所以有時同大家分享呢啲嘢咧，玩錶嘅 preference 咧，即係充滿住同意與不同意之間，即係有可能有呢啲錶咧，如果俾即係某一啲男士睇到，我覺得哇粉色嘅係點解咁嘅？但係當即係而家係一個顏色錶面，即係喺手錶嘅 business 入邊咧，佢係好多人都係用顏色錶面咧去拯救咗佢自己本身嘅品牌㗎。咁我唔覺得勞力士需要用呢個技巧，即係個方式去拯救佢嘅品牌啊！但係跟住佢咧都即係喺呢幾年咧出嘅不同嘅顏色咧，都令到大家有深刻印象啦。其實當時即係早幾年個火紅色啊，我其實覺得好有型啊！即係嗰陣時唔識啊，即係唔你有冇話買？哇！覺得哇個顏色好強烈啊，火紅色啦，個鮮黃色啦 ，Tiffany Blue 嗰隻而家直情係即係誇張啦，佢嘅炒價。Celebration Dial 啦，其實我個人都好喜歡波錶嘅。咁到呢一兩年咧，有呢個即係有時候我記唔到佢係今年定前年定再上一年，因為佢 press release 咗之後咧，佢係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咧，你先見到佢實物嘅。咁啊，可能即係依堆咧較為新嘅開心果色啦、紫色啦，同埋呢個粉紅色啦。咁佢望落去咧都係即係帶有咗粉色嘅系列嘅奶奶地咁樣嘅。咁啊實色咧就望落去有好多人咧就話啊依個顏色好靚啊，好想揾啊咁樣。但係你會唔會即係願意俾出而家嗰個市場價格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咁帶出嚟咁啊，梗係即係唔多人帶啦。我其實咧即係我就真係唔見得多咧嗰啲顏色面嘅人帶，啲人買。其實香港一個好奇怪嘅玩錶市場嘅，有啲市場咧手錶咧炒得好熱賣嘅咁樣，但係你喺你嘅即係周邊咧又唔係好多人會你見到人戴喎，即係我見得最多人戴咧，真係最多嘅啲 Batman 啊、Submariner 啊，即係呢啲錶面咧。起碼我就好少見到即係有人會帶住。其實咧，你會話黐線嘅，你又唔係成日全香港真係行咩？有冇人帶？咁我有冇人帶嘅意思就係你有時喺 Facebook 入邊，又或者喺啲 group 入邊，或者一啲 trend， 即係一啲Flash 啊，又或者 IG 啊，即係你冇見到有人分享咧話，但係有啲人咧成日話好多人幫我買咗呢啲嘢，又或者咧呢個人呢個係最流行嘅，但係其實咧喺個市場上邊咧嗰啲相片咧。就冇乜人即係拎出嚟嘅。咁不過可能你又會咁講啦。香港嘅分享文化咧，手錶咧又唔係咁犀利嘅啫喎，即係好少有啲買咗分享下咁樣都唔係嘅，通常都係我哋 resell 嘅時候就分享下啦咁樣。咁放大呢個錶面睇下。咁可能有啲人都係即係冷靜啲下來啦，即係究竟個勞力士嗰個品牌佔有咗呢個手錶嘅價值幾多咧？即係個配埋啊，即係勞力士配呢隻色，同埋你另一個品牌配呢隻色，嗰個分野有幾大咧？即係我其實咧一直都好想買一隻咧鮮黃色嗰隻 Citizen 嘅，因為我覺得佢嗰個黃色咧同勞力士當年做嗰個咧就有得。有少少相似啦，不過而家玩錶咧就冷靜啲，就盡量咧都唔會
即係自己啦，就盡量唔會咁樣買法，因為到即係你買咗10隻8隻之後，其實你可以買隻好啲。呢個都係我過後啦，因為我初頭玩錶嘅時候唔係咁啦。我初頭玩錶嘅時候我都係即係唔好話講亂咁買嘅，即係有時見到中意就買，中意買下咁，跟住慢慢就發覺我個 collection 入邊就唔係咁樣啦，就唔應該係咁樣。咁不過有啲朋友話中意每個品牌買啲啊，每樣嘢都玩下咁高，即係購買嘅 preference 唔同，所以有時睇呢啲即係啲片咧，可能你同意我或者唔同意我。不過我自己咧就盡量咧都唔，尤其是啲6000至15000嗰啲手錶咧，我而家少玩咗，我自己少玩咗，因為有時成日諗，如果儲多少少錢，不如買隻好啲嘅，咁啊所以玩咧就有時 used 嘅，自己收藏咧都計過算過咧，都先至買嘅，即係唔會亂咁嚟㗎啦。咁睇到呢隻41mm咧，其實我都拍過我自己嘅 celebration 啦，咁同埋一隻實色綠咧，呢個新嗰啲簽幼咗少少嘅殼咧，咁有啲又係始終都係而家啲錶拎咗去保險箱，其實咧應該呢要同大家咧即係擺埋一齊，不過咧。喺肉眼你可能咧就唔係話好容易睇到成隻，哇！好似都係兩隻41mm啊，點會簽幼咗啲咧？咁啊，其實隻腳咧就收多咗少少嘅。咁嗱，即係而家咧，佢咧仲可以喺市場嗰度咧就都購買到嘅。咁你就如果佢停咗產咧，你真係其實有時最驚勞力士嗰個停產嗰啲方式咧，我覺得好正。佢係一夜停產，係下架。一剎那，你再問翻鋪頭有冇咧？即係可能佢仲有一隻存貨喺度咧，但係其實咧都瞬間咧就冇啦。咁拍呢段片嘅時候咧，咁好多人好多個都會講呢個即係 GMT 咧就停產啦。我注意力冇擺 GMT 紅藍，我意思係紅藍圈啦，紅藍圈停產啦。咁咧我自己同自己講咧就話呢個係佢嘅 original 嘅 colour， 旗艦嘅 colour 就好似 Submariner 嘅黑圈一樣。咁點會停產咧？但係咧，似乎咧個信息咧都話俾我，即係話收到咧就係呢個系列咧就會停咗一隻啦，或者會轉咗 number 又好，紅藍圈永遠係咪呢幾年又唔再出又好。咁不過咧，我就完全冇咁俾任何意見，因為勞力士咧通常咧都係sorry 就係好 unexpected 嘅。咁希望咧我自己就梗係唔希望佢停產啦，因為希望呢總有一天咧可以買翻一隻，因為我太太嗰隻咧真係戴到崩晒咧，令我真係覺得好唏噓。即係唔係唏噓啦，即係覺得哇有啲人戴錶即係佢完全都唔理會佢個使用啊，即係啲邊啊崩啊花都冇所謂啦，崩又真係好恐怖啊！勞力士咧崩嗰少都唔係好過啲鋼靚啊嘛，啲 AP 崩咗，你拎去維修又更加麻煩啦。咁依隻粉色手錶41mm，帶上俾大家睇下。咁樣咧，我戴41mm咧就 OK 嘅，佢又唔係話太過大隻咁樣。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唔係一隻厚錶。咁而家有隻36mm啊，即係手36mm。戴上去我又都覺得 size OK，之後自己隻手咧就大約6.7到啦，其實都可能冇嘅6.6、6.5咁樣，即係好多手錶咧戴上去都 OK 嘅。不過我自己咧對於 size 嗰種執迷咧又唔係話咁即係話依家唔興啊，所有嘅細錶照拎出嚟戴啊咁。其實我就自己覺得自己戴細錶咧戴得非常醜惡嘅，咁我就完全唔考慮。喺我往後玩錶咧，對於就算潮流點樣講咧，我都唔會買嗰啲低過34mm嘅錶啊，即係玩下冇所謂。但係你話我嚟收藏咧，我就自己咧就真係盡量都唔會啦，慢慢，因為戴上手我唔覺得自己戴得好睇啦。咁戴得唔好睇嘅，即係就算幾咁趕潮流都係另一件事啦。咁希望咧往後咧可以再介紹埋即係嗰隻紫色同埋粉紅色。不過咧好多錶店嘅朋友話俾我聽咧，原來粉紅色咧係最多人揾嘅。但係如果我自己戴咧，就真係一般般啦。所以咧有時手錶咧好怪嘅，即係如果個潮流興咧，你戴咩咧你都覺得冇乜問題嘅。你只要潮流咧有異動咧，你就會即係啲人咧嗰個
即刻出現嘅一個嘅評價咧，就可能都唔同啦。咁如果呢啲錶咧喺即係有時喺錶店咧，你間唔中咧都會擺晒出嚟咁，不過都係普遍嘅操作啦，只供參觀啦。而家 PP 都係咁啦，即係display only 啦。咁其實咧，即係諗下咧都好正 display only。咁如果你買咗即係如果你拎出嚟睇咁樣把玩一下，又要成個程序先買到，即係而家要講銷售體驗啊，好多品牌都係啦，又或者要建立品牌關係啊，好多 credit card 嘅嘢咧，有時咧即係樂趣咧真係好低。冇辦法咧，唔懷念翻咧以前咧買錶嘅日子，一盤擺喺度任你揀。咁不過冇啦，即係因為手錶咧，因為已經即係無論點都好，因為你可能睇得太多 YouTube 嗰啲教育咗佢，手錶唔單止係一種手錶啦，又係一種保值嘅物品啦、投資嘅物品啦。咁入場嘅人越嚟越多啦，咁買嘅咧就唔係話咁容易嘅事啦。咁即係如果我都再咁講句啦，早幾年你用你嘅睇法咧，你可能會話：哇，買撈點會買 date 㗎？佢個跳嗰個日曆就係佢其中一個賣點同埋個放大鏡。咁而家見仁見智啦。好，多謝大家。